第3日行程，我哋搭咗15分嘅車嚟到天港，呢度就白色為主呢個酒店。哇！好大陣蚊香味啊！陽台有個小露台可以望住，係啊，睇埋個廁所啊！其實都大喎，其實好唔錯啊。係喎，仲有個浴缸添喎，行出露台。哇！嗰個就泳池，係啊，就係個鋪。參觀下我哋呢個衣帽間，有浴袍，全部嘢拖鞋，滿意去沙灘。嚟到地道越南嘅食台嘅地方，好正啊！喺個馬路隔離食飯啊，我地攤亦慣。名嘅河同埋海鮮炒飯，一半根半肉喎，有啲係根啊。佢好多麵粉咧，索晒啲汁，鹹香，唔會太過重。佢唔係話好大嚿，仲有啲蛋。地方係要地道啲先，係嗰個味道。係啊，好好食呢個。我好中意個名，食係粉紅教堂。呢個越南鳳爪啊！哇！辣蛋，我要期待緊食下一餐，我好肚餓仲係。哇！有呢個韓國觀眾。準備食第二家，再 call 車過嚟。試多啲地道嘅嘢。到啦，見到啦，小巷前面，黃色牌。未寫票。嚟到呢間好地道食越南嘅菜式啊，嚟過呢個越南 pancake，佢係有個米紙咧，俾我哋自己捲嘅。觀察咗咧，我哋係包咗菜先，包個 pancake 喺上面，仲有青瓜，再捲埋佢，就獲得咗呢一個咁樣鹹嘅喎，佢個米紙好好味喎，好好味喎。唔係誇張喎，真係好好味喎！大家一定要試呢間，超好味，好多層次啊！即係佢一開始咬落去咧係鹹㗎，跟住之後咧就有蔬菜嘅爽啦，跟住最後個 pancake 係好 crispy，一啲都唔油膩咯。大家見到係米芝蓮2014嘅指南，所以咧呢間係超級多人食啦，係好大間咯。食完好好食嘅米紙卷，而家嚟呢個，哇！超多腸啊，都係佢哋嘅招牌啊，係啲沙爹醬嚟嘅，但係就似啲牛肉醬咯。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啡色結塔塔嘅醬啦。就好有神奇，就有啲似沙爹醬。喺台灣街頭燒嗰啲腸啊，有少少味精味，但係整體係好食啊。你介紹緊澳門嘅嘢食俾佢哋啊！係。包場包場。哦，可以收工。有呢個蔬菜啊、粥啊、火鍋啊、炒飯啊、麵啊，咩都有。剛嗌咗個嘢飲，呢個樣嘅，跟住咧佢係檸檬味嘅清熱號啊，又唔太難得唔甜，雖然都甜，但係越南嘅全部都甜，有啲班蘭葉
少少熱味。第一碟嘅刺身啊，有好多香料，都幾辣。佢同泰國嗰啲都幾唔同。呢個好興用呢個粵式嘅辣醬咯，即係成個味就係冇泰國咁多層次。呢個比較齋辣咯。泰國啲生蝦就爽身啲嘅，佢就係煙韌腍身少少。花生係偏腍夾落嘅味，有少少甜甜地，多咗好多口感，啲脆皮唔乾嘅。我平時咧好中意咧喺香港買呢啲零食食辣味嗰種嘅，勁好味。餸咧都有唔同嘅整法，有清蒸啊，有煎啊、炒啊，亦都有小米嘅形式嘅，咁啊自己揀。紅蝦好似係清蒸先會冇咗佢個風味，係鮮甜嘅，好鮮啊！最好食係好有味，就算冇調味都好味。有啲人唔中意龍蝦嗰陣腥味咧，飲啲蒜香辣嘅時候有啲腥。300幾蚊咯，係咯，一隻。咁呢個龍蝦好抵食。140蚊。因為原來咧，我哋啱啱食咗咁多嘢，海鮮埋單只係448蚊兩個人，即係每人200幾蚊，就食到龍蝦啦、生蠔啦、扇貝啦，同埋呢個刺身咯。咩？OK。600幾蚊兩個人。全部都好古香啊，古色古香嘅。小橋流水，係啊，中式燈籠，好靚啊！要等車啦，我哋而家。Como yo una ti, acomódate. Obama Hills 好大，成個園區搭咗10分鐘嘅纜車，終於到啦！大霧啊，先係啊，上面好大霧。超舒服，你睇下啲風，就係佛手橋啊，好輕鬆嘅，好 chill 啊，好寫意啊！冇諗過喺下面咁熱咧，上到嚟超涼，冇咗10度嘅，其實呢個應該20零度。覺得似唔似啊？都似，好似啊！哇！呢度果然係打卡熱點，好多人啊！同埋呢度點解會起呢一個佛手橋呢？就係有寓意嘅，解釋係人行喺呢個雲層上面呢，就會有呢個山神保佑嘅意思啊！咁所以呢一個呢，就係有少少神明嘅保佑啦。大家嚟呢度記得帶外套，因為好凍。係咯，高海拔，而家仲要係夏天嚟嘅。係啊，呢度啲風咧，我吹到起雞皮，好凍。好彩我哋兩個都有外套。呢件正嘢，非廣告 ，Uniqlo 防 UV 防曬，值得入手，仲要好平。哇，好細價喎！哇，落㗎啦喎！1、2、3，哇！慢啲慢啲！眼水都飆咗出嚟。再嚟啊！再嚟啊！少少。慢咗啦。其實好嘢喎，可以自己控制。啊！再嚟得噃。呢個夜市咧，我哋上網揾唔到資料咯，真係比較少咯。係我哋咁啱路過，有一晚搭的士見到，咦咁靚嘅燈火通明，同埋好多人咯。咁所以就今日特登過嚟啦。哦，有啲飛鏢玩喎，有啲似嘉年華，成日少少似台灣同埋泰國嗰啲嘢。係啦，串燒食喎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食嘢先。好餓啊！有 Just Dance 喎。哇！你夠唔夠膽食啊？呢個蝦
買完啲嘢就可以坐喺呢度食啦，呢度全部咧都係可以坐嘅。個燒米紙啊，原來冇乜味，係啊，但係有陣炭到味，可能我哋直接做中間餡，泰式辣醬，喺吞拿魚肉。小蛋蛋，咁驚嘆我有我食啊！兩個人1300港紙平，喺呢度咧好多香港人。用啲蛋黃醬煎過嘅 French toast， 再加埋呢個鵝肝醬，甜甜地又鹹鹹地。知啦知啦。哇，好腍喎 BB。煙燻嘅脆皮、西麻碎、檸檬汁，超級滑同埋軟熟嘅羊肉，我幾飽咧都應該可以食得晒。啱佢哋 staff 講話，呢度有啲導遊咧，跟住佢哋唔肯分啲 commission 俾佢哋咧，所以啲導遊就會喺度寫1星2星咁樣喺 Google 差評佢。你啱啱咪話個 friend 推介呢間嘅，係啊，勁好食噶嘛，其實都真係好味嘅，但係 Google 評分係好低咯，4.3，同一般4.7、4.8係比較低，原來係因為咁樣而低咗。返香港之前呢，我哋就去咗呢間越南嘅網紅 cafe Wanderlust。佢室內環境係好靚啦，佈滿晒綠色嘅植物，而且佢係用玻璃作為外牆嘅設計，光線係十分之充足嘅。咁佢一共有2層啦，座位亦都非常之多。杯 floating coffee 啊，飲落係咧超厚奶蓋喺上面咧，跟住下面就係咖啡咯，好似喺香港飲嗰啲奶蓋奶茶咁樣，但係佢係轉咗咖啡，超 creamy 個奶蓋。我就嗌咗個 Vietnamese milk coffee 凍嘅，飲落就偏甜少少，好似有啲糖漿喺個底度，覺得普通。我呢個好飲。咖啡布丁，啱啱又嗌多咗杯咖啡，冇辦法，實在太好飲啦。飲啖先，甜咗少少喎，偏甜偏甜，有種好糖漿嘅味。會好依韌喎佢個布丁。